今日我哋嚟開卡包，我喺七仔買咗一個散包咁大把，開嚟睇下咩樣。仲有百變怪助陣，仲有黐同埋烏沙基。好，其實咧我未開咧，我已經覺得佢嗰個重量係有啲唔對路噶啦，所以咧開到有閃我就當係 bonus 啦吓。喂，哎呀，呢爛咗。好，首先係問卷 skip。我好似唔小心見到啲邊啦已經。長日頭是蛋。喂，呢隻咩嘅？R，我仲見到唔記得咗個名。哇，黑普嘅蒼響 EX 啊，都算幾好喎，喺普通單包都抽到呢隻。大家望下，少少，非常好。下次再買過，拜拜。話說我今日咧又去咗七仔買2包，都係亂揀嘅嗰隻緣，希望中到好嘢啦！如果有奇樹就好啦，奇樹都幾靚啦，都唔求 SAR 嘅，有 SR 都好開心。希望大家心諗揾多咗啦你。好，睇下先，喂，有張普通閃好似恐龍弟弟。哇 ，N 嘅傻啊！電海鹽奇樹嘅，跟住係咩？哇，真係 SR 啊！係咪奇樹 SR 啊？望先，哇，係皮皮 EX 啊，莉亞嘅，哇，竟然中咗 SR 啊，好開心啊！哇，散包出奇蹟就係呢啲啦，好啦，最尾嗰張唔使睇，開埋另外個包先。乘勝追擊第2包，多謝個職員幫我揀得咁好，我真係好感動地講，多謝。好，喂，好啦，回歸現實啦，寶貝龍 N 嘅齒輪兒，土龍弟弟，奇樹嘅環皮泥蛋，黑普嘅古月鳥。哇！但係今次 MVP 就係呢個，耶！拜拜。Hello，我嚟開翻我啱啱喺長沙灣天悅廣場夾公仔嘅啲戰利品啊！咁我係夾呢個 PTCG 嘅 card 嘅。咁咧，首先咧，就有呢個啦。我估唔到咧，佢背脊咧係有嗰個通勤㗎。超得意啊！佢係噴火龍通勤，跟住咧仲有3張啦，佢係有 stage 嘅。呢張小火龍我超中意，我估唔到一張 promo 卡擺埋落去。跟住係火恐龍啦，跟住係噴火龍 EX 啊！但我最中意係呢張 AR promo 卡嘅小火龍。好，買呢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開箱睇下夾嘅卡包有冇好嘢啦？首先咧，開咗呢個戰術牌組嘅特典卡先。有邊10款咧？其實我係唔知嘅，不過我哋就睇下啦。好，係開唔到嘅，我去攞鉸剪先，等一陣下。鉸剪嚟咗啦，好，我哋開啦。唔知係咩嘅卡咧？應該冇剪爛個。嚇，咩嚟㗎？洗翠嘅沉重球啊！呢個都係 promo 卡，好啦，唔係好吸引。收翻埋佢。最重點就係呢個火箭隊的榮耀。嗱，希望咧有一張閃都好啦，有一張 EX 我都好開心㗎啦。哇！係咪全白卡？哇！全白卡咯，首期尼多蘭、卡
大 Digo 粗粗你啊！呢個火箭隊的能量都幾好用嘅。好啦，夾嘅都唔 expect 有啲咩好嘅算啦，開埋啲包啦咁，積極啲，可能有好嘢咧。喂，哇！都係全白卡啊！好啦，監視塔，好啦，今日就完啦，去到呢度，結果係10張白卡嘅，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多謝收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嘅 channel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